噔噔噔噔，係我唔記得個 background music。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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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top，係係啦，夠啦。好，歡迎大家收聽新一集嘅影視摩天輪啦，我係阿森。係歡迎大家收聽新一集嘅影視摩天輪，我係七爺。呢粒怪味糖咧係耳屎味。大家好，我係特不利多女姐。Hi，係愛啊，點啊？係溫家裏邊維也薩，唔係維也沙。同埋鄧不利都係姓嚟啊，係咪最起碼都係阿不斯女姐咧？阿不是女姐，我係。好啊，咁耳屎味。講緊收聽方法啦，就喺 Facebook 度咧 search 電下 Autos 就會揾到個 Facebook page 啦。咁我哋就會定期喺嗰度 update 節目嘅。咁另外歡迎大家去訂閱啦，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同埋聽多啲啦，最好就喺嗰邊。咁最後仲有呢個電下 Autos 綜合討論區咧，喺 Facebook 都係喺 Facebook 嗰邊嘅，歡迎大家 add 入嚟同我哋一齊傾下偈啦。係啦，咁就講戲嘅，咁但係就唔係講你的名字啦，因為我未睇啦。係啦，即係又係我呢啲仆街嘅錯啦。係啊，拖累我哋啊！你啲名字其實我哋應該都會撥翻去動漫萬歲喎，應該都係。應該係，咁佢係動畫嚟㗎嘛，咁我係啦。講另一套電影啦。都知㗎啦，你開頭我哋講都集咁啊。其實 suppose 其實咧，我想講我自己係中意呢套多，即係我對呢套睇嘅興趣係多過你聽。好明顯係啦，我都係今日先睇，你已經睇咗啦，係冇可能嘅事嚟嘅呢個平時係。係啊，偷跑。係啦，咁講翻就係呢個怪獸與他們的產地啦。咁個名咧，其實如果你係如果你係有睇過哈利波特嘅書，其實都知道其實佢係同哈利波特有關嘅。係啦。因為佢原著咧就係一本羅琳佢喺為咗籌款咧就寫出嚟嘅一本書嚟嘅。其實係一本哈利波特世界入面咧話佢哋其中一本教科書啦，就係入門級嘅教科書，就係講唔同嘅怪獸嘅一個圖鑑。你當一本咩 DSE 咩生物基礎一嗰啲。係啦。佢係講圖鑑，即係圖鑑咯，或者係寵物小精靈圖鑑咁。但其實咧，好莫名其妙對呢個魔法界嘅學呢個嘅呢個學習制度，其實係好有質疑嘅。點解讀幾年霍格華茲咧，就已經係等同小學、中學、大學？點解冇大學嘅？好似得去到高中畢咗業就可以做正氣師咁樣，我好犀利喎！係做翻政府工嘅咯，黐線嘅。係啊，咁有呢本書咧，我係有睇過，呢本嘢係幾過癮嘅。除咗介紹翻喺小説度可能會出現過嘅怪獸之外咧，咁有啲冇嘅都有啦。咁另外最過癮嘅就係其實佢本書入面係有個古仔，就係本書原本係妙麗嘅。咁然後咧，佢借咗俾哈利，然後哈利借咗俾榮恩，然後榮恩咧條撲街咧就喺本書度係咁塗鴉。咁然後咧事後咧，阿妙麗咧就喺本書上面 mark 翻啲嘢就屌鳩阿榮恩，屌你做咩？我借哈利我係借俾你嘅，你做咩借俾榮恩啊？借俾榮恩都算啦，你條撲街做咩喺本書度亂咁畫嘢啊？咁係有個咁嘅古仔喺度。咁由榮恩咧係成日喺嗰度喺本書上面勾畫噶嘛，即係譬如咧即係榮恩係好驚蜘蛛噶嘛，咁所以咧嗰頁講到蜘蛛嘅時候咧，個危險度咧本身本書嘅最高級係5粒星，跟住佢畫夠10粒星落去。咁然後有啲怪咁樣，佢譬如蛇妖咁樣咧，佢有個位咪就係話傳聞咧霍格華茲嘅地底咧其實係收埋咗一隻蛇妖，不過到而家都未經證實。咁由榮恩就加一句，已經由哈利波特同埋榮恩衛斯理證實咗啦。咁又啱嘅，咁真係有嘛？係啊，咁係 OK 嘅呢本嘢，即係如果你係有睇晒哈利波特啲故事，然後睇呢本書，其實係有個趣味喺度嘅。係啦。咁今次但係套戲就其實同本書係冇乜關係。係啦，唔可以話冇關係，我有關係㗎。至少個主角就係呢本書嘅作者咯。係啦，喺呢套電影《怪獸與他們產生》咧，其實成個故仔其實就係講述寫呢本書嘅作者阿紐特斯卡曼蒂，就講話佢喺編寫呢本書嘅過程裏邊所經歷過嘅嘢嘅。而呢啲經歷過嘅嘢咧，亦都同喺正傳我突然間覺得用正傳形容啲西洋文學呢啲嘢咧，係一個好違和感嘅存在。唔緊要，但係佢係啊嘛。係啊，咁用唔係你睇魔界都係，魔界係好 Q 得外傳，哈比人咪就係魔界嘅外傳咯。係啦，咁其實電影中嘅故事就同正傳中其實就有一個有些少關聯，就係會講述翻鄧不利多同埋佢個係咪基友啊？係基友
葛林戴華德嘅事嘅，就係會牽涉喺佢哋兩個交鋒嘅事件嚟，就係呢個電影而家係已經決定咗拍幾多部曲㗎啦，已經係5部曲係啦，就係以呢啲事作為主線，而就會呢個怪獸與他們撐嘅呢個作者斯卡曼咧係當中經歷過嘅嘢咁樣嘅。係啦。咁而家就係第一部啦。第一部就係講緊1926年嘅 New York 啦，即係美國啦。咁點解即係斯卡曼達咧本身就係一個其實係英國人嚟噶嘛？咁講佢個古仔就話點解要過美國咧？就係話佢有一堆嘅怪獸收埋咗喺個篋度，其實佢個篋係動物園嚟嘅。係啦。咁跟住就個古仔其實係交代話，因為佢有一隻怪獸個原居地喺美國，佢就為咗去放翻係啦，放翻啲嘢就喺美國。咁同意咧，呢度其實有改少少設定。喺最初斯卡曼德呢個角色喺哈利波特系列出現嘅時候咧，其實就只不過話佢放翻話啲不如意，跟住就環遊世界去收集怪獸嘅資料，然之後跟住就去咗魔法部一個奇獸課嘅地方做，咗唔知做到幾多年嘅時候就退休。咁而家喺呢套電影度咧就有少少設定改咗，就話其實呢條友咧就係俾霍格曼之咗出㗎，攀咗出校嘅。咁呢樣嘢咧，我覺得好唔公平嘅。大家都係養怪獸，跟住俾人發現踢出校。點解海格可以做老師咧？咩啊？海格係慘好多，海格係俾人踢出嚟一拍斷魔杖㗎。係要頹咗好耐先再叫翻佢翻嚟做老師。係佢係做咗勁耐康間咧，先有得再做翻老師。佢而家呢個係學者喎。係啊，佢攀咗出校又冇拍斷佢支魔杖，又冇升喎。咩啊？其實佢有成功畢業嘅喎。冇成功畢業㗎，而家改咗啦。係啊。就電影但不你都唔係保住咗佢個學位。保唔到啊！話保唔到啊！係啊，佢保咗佢，等佢唔使俾人拍斷魔杖，但係佢要俾人趕出校咯。即不過而家咧，即係古仔其實有交代過話，佢家世好話佢阿哥係乜鬼戰爭英雄嚟嘅。即係簡單嚟講，點解海基要俾人拍斷魔杖？因為佢巨人混血，唔靚仔，冇勢力，而佢咧就靚仔又有家庭勢力，所以就唔使俾人拍斷魔杖啦。係啊，係咁唔公平㗎啦，世道嚇！俾兒童文學就係應該早一步俾兒童認識呢個世界。呢個咁殘酷嘅社會。係啊，不過呢個係真嘅，即係喺哈利波特嘅時候，正經其實都成日都會有呢個訊息，就係階級係唔公平。係啊。係啦，佢成日都咁寫㗎啦，羅琳係擺明佢想寫呢樣嘢㗎嘛。我咁講翻古仔咧，就係佢去到美國咁，但係咧因為其實美國嗰陣咧嗰個魔法界其實係好一片好戒嚴嘅狀態嘅，因為當時係佢哋嗰邊咧就同冇魔法嘅人啦，佢哋叫莫魔啦，就英國就叫麻瓜啦，美國叫莫魔啦，係啦，nomad 啦，咁就同佢哋個嫌隙好大嘅，因為直頭係有啲新興教派走出嚟係話反巫師啊，要燒死佢哋啊，拍斷佢哋啲魔杖。但其實咧唔會有少少忽忽地嘅，大佬已經1926年咯。冇話唔得㗎。1926年好似係第幾次世界大戰之後啦，已經係。經濟大蕭條啊嘛。你俾重疊㗎嘛？一戰後咯，係啊。唔係咁冇問題㗎，你嗰陣係歐洲燒巫女啊嘛，咁而家個風氣帶到去美國。因為一戰仲燒緊巫女咩？一戰打後。唔係，咁可以個風氣再重新興盛翻都得㗎。但係實際上冇興盛過㗎嘛。啊咁當有。即係我覺得世界嘅歷史未必重疊嘅咁又。咁啊係。係咁跟住。所以佢哋就定咗啲好嚴格嘅規例啊，譬如唔準飼養怪獸啊，同埋喺呢啲用魔法啊，同埋同惡魔嘅交流係有啲好嚴格嘅限制。咁但係男主角乜都唔知，咁就放生咗隻怪喺個銀行度搞事，咁就佢冇放生嗰隻，唔係俾佢偷走出嚟搞事，就俾人拉咗，就俾個女主角拉咗啦。係啦，咁同時喺當時紐約就係有一樣嘢發生嘅，就係有一個未知個謎團不明原因嘅魔法騷動係不斷喺紐約發生嘅，係做緊騷動，就令到當時成個紐約就已經係好緊張啦。而喺呢個美國嘅魔法界咧，就唔同呢個歐洲嗰方，歐洲就係魔法部啦，咁而美國嗰個就係叫做魔法國會咁樣，就已經係雙方係有一個好緊張嘅狀態，就話我哋會唔會俾嗰班人踢爆我哋㗎？我哋踢爆咗，我哋要同佢打仗，我哋唔可以同佢打仗嘅咁樣。係啦，就係呢個咁緊故事中就係講話係有一個咁緊張嘅狀態，而阿斯卡曼德嚟到呢度又發生咗呢樣嘢，就從而牽涉咗呢次事件入邊啦。
係啦，咁其實最緊要就係佢原來除咗佢銀行偷走嗰隻之外咧，後來咧佢再即係因為某啲意外就令到有再多幾隻怪獸就偷走咗。差唔多全部怪獸走晒出去。冇全部走咗成隻冇差咋。唔多啦。有啲比較温順嗰啲就冇走到咯。佢對兇猛嗰隻都冇走到出嚟。佢有隻鷹係隻最兇聽話猛㗎嘛。噶嘛，嗰隻兇猛但係佢聽話噶嘛。係啦，咁啊呢個係啲走晒啦。係個古仔嘅大致內容啦。咁我哋就要轉去，其實究就竟係簡單啲講，就係佢要捉翻晒啲怪獸翻嚟，同埋佢一路捉嘅時候就牽涉咗落一個大陰謀度，係關國林華德斯。其實大陰謀係咪叫大陰謀？我覺得都唔係好咁大。佢想表達係啊嘛。其實我覺得都唔係陰謀，我覺得嗰樣嘢成單嘢都戇鳩。佢想表達係嘅，唔好咁啦。呢個轉頭評價先再笑㗎啦。即係講呢套電影咧，我覺得佢真係幾好睇嘅，即係好尋常地好睇，亦都係幾，我覺得係幾滿足。因為其實喺故事嘅開段講佢有阿斯卡蒙德出場，然之後就講話我養咗成雙怪獸啊，然之後慢慢介紹啲怪獸嘅，嗰一刻俾我感覺就覺得哇，好似翻到當年睇一隻啲哈利波特神俾的魔法石咁樣，即係做到一個喺呢個人類社會嘅背面，其實就存在住一個魔法社會，而呢個魔法社會係多姿多彩、奇幻繽紛咁樣。同埋佢係好表現到個魔法世界嗰啲奇幻啊、神奇嘅地方噶嘛。因為最緊要係佢借咗其中一個阿肥仔咧，嗰個叫亞國科沃斯基，咁佢係 Nomad 嚟噶嘛，佢係惡魔嚟噶嘛。咁但係佢又意外咁就踏入咗佢哋嘅世界。其實你用佢嘅視點嚟去睇一切嘅嘢，就會覺得好代入到，係好神奇又好精彩咁樣咯。嗯。咁然後同埋嗰啲特技真係做得好好啊嘛，啊！好鬼靚真係，因為其實我係睇 3D 咧，即係都係喺今年除咗 Doctor Strange 之外，第二套令我覺得哇，真係 3D 嘅喎呢套係，因為其中其實我冇睇過以前嗰套藍色外星人叫咩藍色外星人係啦，阿凡達藍色外星人我就係記得個師弟仔嘅係啦，就因為我冇睇過阿凡達，其實我印象中所謂嘅 3D 電影其實都好唔 3D，但係今年呢兩套電影都令我好轉咗呢個觀念，就係哇原來 3D 電影係真係 3D 嘅喎，大佬咁樣。係啊，同埋就算唔睇 3D，我呢一套係睇 2D，我都覺得佢嗰啲特技嘅質感係做得好好。咪對比起以前，其實係嗰個，我覺得個鏡頭運用係仲好咗，再靚啲咯，同埋佢嗰啲譬如修復咒嗰啲嘢翻轉頭咧，嗰啲嘢係嗰啲位係做得好靚嘅 detail 上又做得好有質感嘅。係啊，同埋如果你話同 Doctor Strange 比嘅話，Doctor Strange 其實我覺得反而係佢概念上贏咗，同埋表達嗰個形式嘅生命上贏咗。但係呢一套咧就係佢好用翻傳統嘅表達方法，但係佢表達得靚咯，即係佢做得靚咯。係啊，成件即係多咗啲質感啊，都係嗰個。你諗下佢嗰隻鷹啊，佢嗰啲羽毛啊，嗰啲佢飛嘅動態，全部都做得好靚。嗯，好犀利。同埋今次做呢度係阿斯卡曼德嗰個角色，嗰個演員即係以前做哈利波特死罪嗰個，亦都係之前我哋有邊度係都讚得佢好犀利㗎。佢都係一個，咪首先佢本身都係一個出霍金係啦，霍金係啦。佢做霍金嘅，同埋佢本身佢係丹麥議員，佢都係做丹麥女孩噶嘛。係啦。丹麥女孩噶嘛，佢又係，同埋佢本身都係一個紅嘅演員嚟嘅，所以其實都有好多女仔係即係好似 Doctor Strange 咁樣，係因為個男主角想去睇嘅。所以而家一個電影成唔成功，其實揾啱男主角真係好重要。咁佢又做得好嘅喎，我覺得佢呢套嘅表現係演技係 OK，即係完全係一個做交到戲嘅。佢完全表到佢係一個怪獸毒撚嚟噶嘛。係啦，佢真係好腼腆啊！但係對於怪獸係真係好鍾情、好鍾愛呢樣嘢啊！願意投身喺以佢作為自己終身事咁樣，亦都因為咁，所以佢頭先你就今次喺第一集俾咗好感受到，哇！佢怪獸嘅喜愛係去到邊度，所以你就好信納佢就係日後寫到《怪獸與他們的產地》呢本書嘅作者咁樣。係啊，同埋佢真係做到嗰種咧，平時同人哋傾偈咧，真係好似10句都答唔到你一句啊，又前言不對後語啊咁樣噶嘛。但係一同怪獸有關咧，佢就一輪嘴爆出嚟。嗰啲，然後你見到佢成個樣係興奮啊，同平時嗰啲木木獨獨啊、呆產咁樣係唔同噶嘛。
所以真係做得好嘅嗰啲表現係。嗯。咁其他演員你哋覺得咧？我覺得肥仔做得好好。我覺得肥仔做得好啊！肥仔搞笑方面搞因為其實佢係一個喜劇演員嚟咧，佢真係以佢嘅角度，佢即係你又會感受到哇！佢真係作為一個凡人之佢去到呢個奇幻世界啊，樣嘢都感到好新奇啊，覺得好有趣啊咁樣。咁係做得好好嘅，即係不過鑑於電影最終。不過呢個我轉頭評價再講啦。係啦，轉頭評價。講翻啦，男主角個演員個名就叫 Eddie Redmayne。咁啊，嗰個肥仔嗰個演員咧個名就叫 Dan Fowler 係啦。咁佢兩個其實都出名嘅，同埋所以佢哋嘅表現真係好嘅，佢哋係啦。咁係咩啊？同埋喺故事中兩個女主角啦，兩個女主角就係兩個女主角咩係啦，兩個女主角，我覺得做阿妹嗰個真係做得係啦，即係做阿妹嗰個係即係相當之有味啊！我覺得，因為其實做阿妹嗰個其實佢個樣唔係話真係話好標緻好靚，但係佢做出嚟嘅角色，你成個角色你就已經 feel 到佢好有魅力。喺故事中套戲佢講嘅説話就係佢係一個喺故事中哈利波特世界就有個咒語叫破心咒，即係你精通呢樣破心術咯，係啦，就睇穿人哋嘅心。係啦。佢就第一眼同個肥仔講就其實肥仔當時即係第一次見佢咧，就見佢着啲比較性感啲衫，跟住就有啲比較成人啲嘅諗法。然之後佢就講一句：我唔緊要啊，任何男人見到我有呢個諗法都係好正常。你係覺得好舒服，係啊，的確係咁樣咁樣。係啊，咪同埋佢後尾佢同阿肥仔有感情線咁樣係好過癮噶嘛。係啦，咪同埋之後佢真係投放咗感情落阿肥仔度，跟住佢嗰啲好深情嗰啲表現又係做得好好嘅喎，你係覺得呢個角色係好討好嘅，即係佢好似好當初你一見到佢係姣斯等篤咁走出嚟，但係原來佢又係一個用情好深啊，又係一個好願意幫佢。佢唔係一個 taker 咯，即係劇裏面有一種有一個形容詞係形容嗰啲收兵嗰啲女型做 taker 㗎嘛。好啊，非常啱啊！呢個英文字真係精準到不得了。係啊，但係雖然佢嗰個表現一開始係好風騷啦嚇，即係有好大陣騷味咁，但係最尾佢都係一個點講好純真同埋用情好單純嘅一個女仔。兩肋插刀啊，為朋友為自己條仔係不惜咁。即係你諗下，可能要破壞魔法規矩嚇，都在所不辭。係啊，後尾你諗下，後尾偷運佢哋出嚟嗰下，分分鐘份工都冇埋噶嘛，佢係完全唔介意咯。你以為一係佢家姐死咯，佢家姐老伯係。咁啊係，佢想關乎佢家姐嘅生命。係啊，家姐死㗎啦。咁但係相比之下，我就覺得個家姐做得唔係太好咯，我覺得。喂，佢家姐，我覺得佢啲角色好無線嗰啲 feel 咧，阿滕麗明嗰啲 feel 咧，即係陀槍師姐啊，即係我唔想做交通定，我要做重案組，我要做重案組嗰啲，結果就好煩交成件事。我啱啱你講起 TVB，我真係諗唔起用邊個嚟做類比。你講起滕麗明，我就真係 fit 晒，因為 exactly 咧就係佢嗰套叫咩《一屋老友記》嘅時候，佢嗰啲嗰個煩交角色嘅，即係巴巴喳喳，即係同你嘈交咁，但係其實實際上又話咩？好似對你有好感啊呢樣嗰樣，但係佢又做得唔好喎。即係佢唔係做得唔好咯，覺得我留於表面，佢冇乜表演機會喎佢。係啊，佢嗰啲表情可能礙於個角色嘅性格嘅關係咯，就好唔豐富咯。係啦，咁同埋喺故事中，即係而家嘅故事現時嘅設定，佢呢個角色其實日後就係同阿斯德加曼結婚噶嘛。但係雖然喺電影最終佢都係話我哋會結情有建結咗關係啊，但係喺第一步我就唔太覺得究竟點解你會中意個感情線突然之間係啦，而斯德卡曼又會中意你啊，相反我肥仔同我妹一條線係雖然佢都唔係多，佢嘅愛情線係非常完整㗎，我想講係啦，即係但係相反斯卡曼德同埋呢個家姐其實就唔多明顯，但係實際上佢兩個日後會結婚㗎嘛，大佬。係啊。可能之後嗰四部曲交代咩事咧？其實都係 DJ 羅琳，我覺得佢唔係 JK 羅琳，係就係 DJ 羅琳，係啊，我就係羅琳，我覺得佢不嬲都唔係好擅長寫呢樣嘢，即係喺正傳哈利波特嘅時候，我亦都係唔知。係啊，啲女係自己一秒就中意咗。係啦，我唔知點解阿哈利會中意阿張秋，然之後我金妮會中意哈利嘅原因，我覺得咧虛榮心係 bullshit 嘅。係啦，
以阿妙麗同阿榮恩，我亦都唔係太明白點解佢哋會一齊。咪有噶，咪妙麗有解釋嘅。佢根據第六集咧，阿金利同阿哈利講咧，阿妙麗講過話，其實咧你中意哈利咧就唔好咁，即係你等佢搞掂晒所有嘢先，再同佢一齊啦。你揀啲安全啲嘅對象先啦。咁好明顯妙麗就係其實佢本身中意哈利，但係我覺得佢太唔安全，係啦，佢揀咗羅琳係啦，羅麗我諗其實佢自己是好似有一篇訪問講過，其實妙麗應該係要同哈利一齊嘅咁樣。啱啊！妙麗係一個好識計算嘅女人嚟㗎嘛。係啊，係啊。咁唔係點攞學年第一咧？係咪先？咁啊係。係啦，做得好好啊！妙麗格力傑小姐。不過其實而根據我自己諗下，我覺得咧，阿路尼咧，係咪路尼咧？我叫做邊個啊？喺第三集咪電影嘅時候，第三本書咪出咗一個好古怪嘅角色嘅。露娜。係啦，露娜，我覺得露娜同哈利反而係真係好似有啲感情咁樣。係啦，先係最夾嘅。露娜係咪嗰嘢癲得嗰個？係啊係啊。係啊，咪仲要係你佢咧小説講到佢係醜樣噶嘛，但係佢喺電影度揾個變得咁靚女。係咯。呢個係咩啊？小説冇話佢醜，小説只話佢個頭成日好鬼亂啊咁樣。奇怪怪啊！你肥肥，但係佢本身揾個咁靚女嚟做，真係完全冇晒嗰種 feel。即係因為電影影響，我覺得露娜係應該要同哈利一齊嘅。咁實際上當然阿露娜最後係同咗阿斯卡曼德個孫一齊啦。係啦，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啲愛情事實都唔好啦。呢個係羅琳一向嘅特色嚟嘅。一向通病。係啦，但係雖然唔知點解，但係唔知點解肥仔嗰度佢係成功。係啦，可能係因為嗰個。其實我覺得阿妹妹有破心，所以咪成件事覺得合理咗。我覺得係其實係演員嘅問題，係演員佢兩個即係呢個眼神交換，即係覺得佢兩個咧係真係互生情愫。哇！肥仔做得幾好啊！佢嗰種喺酒吧嗰度咧，第一下點解你咁特別嘅？係咪所有 Loman 都好似你咁啊？唔係，我係獨一無二嘅。即係個後為咗溝女去講大嗰啲嘢咧，然後到再呼應翻佢哋最後分別嗰下咧，即係要清洗記憶嗰下咧，佢話而家佢真係獨一無二㗎。你唔好同我一齊啦，你唔好掛住我啦。其實其他冇魔法嗰啲人都係同我一樣嘅，真係好普通。跟住個女仔話唔係，你係獨一無二。哇，幾感動啊嗰度！其實我覺得係因為演員問題，因為隻眼真係你真係 feel 到嗰種感情。你見到個肥仔又做得好有感情，個女嘅又做得好有感情，係啦，係做得好好，嗰啲眼神咧好深情㗎喎。係啦，真係好好睇啊！嗰條雖然唔係太多，但係嗰條線真係好睇嘅嗰條線。係啊，但係要調翻轉個男女主角咧，因為個男主角係毒撚嚟㗎嘛，咁其實好需要個女主角嚟交戲，但係個女主角又唔知點解唔好交到咧。所以就成件事好唔突出。係咯，咦？點解你兩個無啦啦就好感咗？係啦，佢嗰個碼頭道別我都唔知，我好似話我哋有關係啦，我哋送本書俾你睇啦。我就雖然我知設定上你兩個會結婚，但係我而家現階段覺得你兩個會結婚啦。但跟住之後再講話阿肥佬真係，即係其實故事一開波其實佢同阿斯卡曼德之所以相認就係因為佢去銀行想借錢開間餅鋪，最終開餅鋪。係啦，最終故事佢因為有阿斯卡曼德俾咗啲蛋俾佢咧，一啲銀蛋俾佢咧，佢就開咗間鋪頭，然之後係啦，然之後個妹又去到間餅度去幫襯佢，然之後雙方對望，哇！嗰個情景做得幾咁好喎！咁電影老實講咧，其實我有少少一瞬間係咪一瞬間？咪都唔係一瞬間，我真係覺得有少少有當年周星馳做功夫嘅時候，咪就係周星馳買糖，然之後嗰個啞女咧有去大家互相對望嗰個鏡頭咁樣咧，係有個影子，即係你已經係 feel 到哇兩個人，雖然你個男嘅已經唔記得個女嘅咁樣，但係大家一見嘅時候，即係時間又再一次運行咁嘅感覺咯。到底我哋係咪之前喺邊度見過面？係啊，請問你叫咩名啊？你叫咩名？下一步就講呢句嘅啦，應該係。係啊。可以拍做你的名字啊！你的名字啊，魔法界你的名字係啦。咁即係嗰條線，即係希望日後應該唔知會唔會再拖翻呢個肥仔嚟講啦。因為鑑於而家美國個魔法界嘅設定就係呢個巫師係唔可以同啲可以結婚嘅，絕對嘅嚴苛咯，唔可以通婚同埋唔可以有交流。係啦，咁究竟會其實劇裏面阿男主角咧都笑鳩啲美國佬啊！你哋真係好陳腐啊啲規矩。係啊，唔係我覺得
因為或者呢 part 我哋再讚先啦，跟住 part 2我哋再俾阿七爺去爆發下。唔係爆發嘅，套租嘅。我其實套租我下。覺得佢成套戲都唔係做得差嘅有。佢有樣嘢再做得好嘅就係佢真係咧顯示到咧，因為佢去咗美國啊嘛，咁樣一來將嗰個魔法嘅世界觀擴大咗啦，因為一路哈利波特都係英國個條線都係放落英國度，雖然有其他學校，但係其他學校係走去蹬腳嘅啫嘛，咁之後都冇出現過啦。咁但係佢嚟美國咧，佢唔單止顯示到美國嘅啲魔法師有咩唔同嘅，甚至乎嗰個社會風氣都顯示到有唔同咯。即係譬如講到話嗰種同麻瓜之間嘅絕對嚴苛啊，但係英國唔係噶嘛。即係英國雖然都會有部分好似馬糞嗰啲咁嘅撲街，但係其實普遍都覺得其實交流都冇乜所謂嘅咁樣。即係當然會覺得自己高人一等，但係同麻瓜交流又唔係一件好嚴重嘅一件事。但係其實我覺得呢樣嘢其實我即係以前細個我冇咁諗啦。其實到而家我真係覺得呢個設定其實呢個魔法界設定，我覺得就唔多合理。即係你巫師你個根本係一個新興人種嚟噶嘛，係一個高等人種嚟噶嘛，你冇可能會繼續容忍到人類去支配呢個世界嘅大部分，然之後你只不過屈膝係一個驚人嘅魔法界。其實呢樣嘢係唔可能嘅根本就。佢都唔算係屈膝嘅另一個地方咁解啫。但係如果佢趕走晒人類，咪拎得更加多地方。咁都係嘅。要屈埋自己。其實呢樣嘢唔合理，因為你咁要俾小朋友睇噶嘛？你係咪想好似 X-Men 咁啊？其實 X-Men 都係唔合理嘅。你 X-Men 有超能力，有咩可能做咁耐都話我哋係受打壓嘅一群？冇可能嘅事噶嘛？呢個係。咁啊，講到 X-Men 真係好少數啊嘛，但係呢度係講到啲巫師好 Q 多噶嘛。好多啊！正常人類生仔咁樣，你 X-Men 係真係要突變噶嘛？咁但係你巫師正常人類生仔噶嘛？你根本就係一個新興人種，即係你估到啲唔同嘅人要就互相爭鬥，然之後比較進化啲嘅人員就稱讚其他人員就進化為而家嘅人類。咁你巫師已經係已經高等過一般人類啦。大家機能一樣，但係我識巫術，你唔識，咁冇可能和平相處到嘅。其實我要平權啊嘛，唔係咁啊！阿羅琳而家擺明係想講平權嗰啲嘢嘅，佢想俾小朋友去知道話，就算你有啲咩厲害嘅地方，咁大家都係平等嘅，諸如此類啦。我估係想咁表達咯。咁都係嗰句啦，因為佢係俾小朋友睇，所以我都可以寬容啲嘅。係啊，佢始終都係兒童文學，佢唔係華納嗰啲叫夾硬行黑暗路線嘅，佢唔需要嘅。係啊，咁同埋佢即係佢拉大世界觀，同埋佢又譬如又顯示到啲用語又唔同啊，譬如麻瓜同莫魔啊，即係都佢莫咩話？男主角莫咩話？莫咩話？咩魔法？咩叫魔？唔識用魔法嘅人啊！咩叫對唔住，我哋叫佢做麻瓜嘅。咩叫魔國會啊？咩嚟㗎？咁樣佢知魔國會，佢知。係啊，咁啊，即係英國嘅魔法部係嘛？咁樣即係佢要嗰種文化差異做到嗰種，即係好活生生咁呈現魔法世界，都好似人類世界咁。雖然個文化差異係存在，但係講實政府部門魔法世界，無論係邊一個地方，都係廢嘅，都係廢。咩啊？美國冇呢隻怪獸嘅喎，美國點會有呢隻怪獸㗎？我心諗，喂，嗰條友死得咁特殊，仲可以係咩怪獸咧？咁係啦，咪講到話冇㗎，冇可能嘅，但係發生咗喺你面前都可以話冇可能。咁魔法國完全程度係我睇唔出佢有啲咩同完全係喺有咩用咧？成個係同呢個歐洲嘅魔法部一樣咁 Q 廢嘅嘢，係佛地魔附咗，冇可能嘅，冇可能嘅，點會你唔好吹水啊咁樣。係啊，要你何用咁樣？成個魔法部要你何用？係啊，呢個美國國會咧，即係但係佢嗰個乜鬼嘅主席咧，做到咧好似好嚴明咁樣，但係實際上同阿康尼夫子係差唔多嘅咯，我覺得佢做啲嘢。唔係其實我想講咧，睇 China 嘅時候咧，睇 China 嘅時候，我覺得呢一個咧應該係一個好有領導才能嘅角色。但係唔知咧，去到戲院睇完咧，心諗到底呢條喺度做乜嘢嘅咧？佢最早出嚟射死咗隻怪獸之後，咁做過啲咩咧？收咗男主角個喼啦，跟住即係就將啲錯賴晒落男主角度，話係佢啲怪獸搞到啲騷亂咁樣啦。仲要佢唔係佢自己一個人判斷嘅喎，呢個仲要係俾嗰個大反派嗰個喺度
喺度講啲話加鹽加醋咁樣。佢其實個大反派冇加鹽加醋，一路以嚟佢都係個主席嚟收佢個箱，然之後跟住到個所謂反派咪收佢個箱咯。個反派冇講過嘢嘅喎，大佬其實佢冇引導過啲乜嘢，佢個反派純粹係揾咗條僆，然之後叫條僆都自己揾嘢。咪即係話俾你聽，根本唔使佢引導啦，因為根本就已經有判決啦。我想講嗰個主席仲廢過康利夫子，起碼都識喺正院人出得出嚟。哈利波特，你而家處境好危險，因為我哋收到風，我啲食死人而家抄緊你嚟。我嚟保護你，起碼佢都識做呢啲嘢喎。同埋佢唔會扮蟹啊嘛，佢柒咗就會柒咗，佢真係柒到出晒面噶嘛。但係sorry，我柒咗 sorry。係呢個係柒咗會扮型噶嘛，大佬。柒咗佢需要為佢對立咗人類負責咯。你好快啲走啦！我今次我就唔計較啦。唔係嗰句仲要好撲街噶嘛，就話俾你聽，我多謝你今次嘅幫手，你走啦。我屌你！唔想再見到，唔好再俾我見到你。我幫你拯救咗你個地方，你仲要咁樣對人，仲要趕我走，真係。係，不過嗱呢個係讚嘅，因為咧好統一嘅呢個世界觀。呢個其實羅諗為佢係反政府分子嘅呢條友。哇！要快啲拉佢去呢一個修正佬改造嚇。都唔知佢反政府，即係冇理由。即係魔法界咁唔同嘅地區有唔同嘅風俗，唯獨政府嘅惡習係政府都一樣咁快。係啊，冇理由啊嘛呢樣嘢。唔係咁點講咧？如果個政府真係咁有能力、咁高效率，就唔需要男主角嚟幫手咧。唔使男主角嚟幫手，咁個故事咪發生唔到咯？即刻抄到個臥底出嚟啦！哦，你係格林華德嚟嘅完。我快啲射死佢啊！快啲射死佢！唔使搞咁耐啦。係啦，即係習俗不同，但係政府一樣咯。係啊。咁到底係咪即係呢五部曲就係講呢個男主角點樣周圍取材去寫本書出嚟？跟住第五部最後就係話打低咗鄧不利多，打低咗格林華德，同時咧就係佢寫完本書嘅時候完故事完，跟住我哋就會去到呢一個哈利波特嘅第一集。其實即係五部曲，我真係唔知佢可以做到啲乜嘢嘅，大佬。我都想知喎，嗰啲咩灰地奇一段歷史，佢係咪又攞埋嚟做啊？唔知喎。熱血運動電影啊？咩陀斯咩尤斯圖皮陀故事集嗰啲有啲嚟做？咪童話故事咯。即係佢肯定會做嘅，應該我估佢呢套戲都收得嘅，應該個計劃唔會斷嘅。應該。我灰地奇一段歷史係可以諗下嘅，我真係拍做熱血運動啊！講起灰地奇史咧，故事中咧有個小情節喺開序咯，有個講嗰啲魔法報紙啦，有個就係到底灰地奇係咪咩足球係咪人類界灰地奇？係啦咁樣。O.K. 啦，我覺得呢樣嘢有啲莫名其妙啊，因為古仔其實係美國噶嘛，因為開段嗰啲都係美國報紙嚟噶嘛，但係美國係近呢幾年先興足球啊，係咯，咁點解會美國報紙報足球啲嘢咧？好似係咁，格林華德係世界性嘅災難嚟噶嘛。咁可能係唔同地方嘅報紙。佢冇話世界性災難，佢話係歐洲搞完事，跟住就走佬要。咁啊話咪歐洲，可能係歐洲嘅報紙咯。但係佢一開頭已經係講話紐約嘅魔法界好緊張啊，有騷動啊，有成咁樣嘅喎。即係歐洲嘅報紙報道美國嘅魔法界好緊張噶嘛。哇！你咁樣都兜到好嘢啊，揀嚟嘅。O.K. 呢啲哈利不啲嚟嘅，有係你揀嚟嘅。但係其實我唔係啊，我補充下，我以前我中意哈利係因為我有童年嘅情意結啫，但係我都認同佢有好多位係好膠嘅。係啦，咁啊，所以我哋就要呢一 part 就會完啦。係休息一陣，我哋 part two 就阿七爺俾佢吐槽下到底呢套嘢有啲咩問題，我哋 part two 再見。